好啦，咁我哋安秀苑啦，有個單位起貨啦，咁就做一個泥水工程，鋪木紋磚地下嘅，咁我哋嚟睇睇。係啦，咁就本來咧應該都會即係鋪埋呢個中空板咧做保護嘅，咁但係咧即係我哋驗收啦，咁樣我就揭起咗一啲中空板未鋪啦，咁就。我哋驗收嚟講咧，其實都係睇下呢啲位啊，有冇界手啊、界腳啊咁樣。咁我睇到個單位啦，其實就即係鋪得幾好嘅，好多位都冇話界手界腳嘅問題，都幾平整。咁就希望業主鍾意啦，我哋遲啲再去睇下個單位啊，拜拜。